大家好，歡迎收聽新一集嘅 podcast。Albert，我哋今日講啲乜嘢呢？今日我哋就咪淨係我哋兩個講啦，有一個嘉賓咁就係 Carrie。Hello Carrie，同大家打聲招呼啦。Hello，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Albert，Morris，你哋好。咁之前其實早2年都有上嚟傾過一次㗎啦。咁而家不過我哋就大家都轉咗工啦，咁大家而家都有 Gen AI 呢個 trend，咁相信今日大家都有好多共鳴，做啲交流咯。係啊，高興見到大家。咁啊，係啦，澄清下先，Carrie 就未上過嚟我哋呢個節目嘅。咁但係咧，我之前就做咗另一個節目，咁就有揾 Carrie 幫手分享下。Carrie 啱啱都講啦，即係自從嗰次傾偈之後，大家都轉咗工，咁都有好多新嘢可以傾下。咁或者 Carrie 你講下你而家做緊咩啊？講俾大家聽。哦，好啊，大家好。咁其實我而家咧就喺 Microsoft 嗰度做嘅，喺香港嗰邊。咁我以前其實我係一個 rejoin 嘅，我以前都喺 Microsoft 畢業嘅時候做咗5、6年左右，咁 jump 出去啦。咁後來就轉咗 pre-sales 條路啦，即係基本上就係做一啲 solution consulting 啦。咁其實而家都係大致上相似嘅類型。咁但係我翻嚟咧，我而家個 role 就叫一個 technical specialist。咁簡單嚟講，你都可以諗呢啲係類似 solution consulting 嘅。咁但係我 focus 嘅 product 咧就會係喺 Microsoft 365同埋佢相關嘅 Copilot 即係 AI 嘅一啲產品啦。咁如果你話日常到底其實個 role 做咩嘅咧，你可以諗成就話基本上就係去見唔同嘅客啦，咁去同佢哋去介紹我哋啲 Gen AI 啦。咁特別因為如果講緊 M365 就係話泛指佢嗰個範疇會係喺佢哋日常嘅一啲 office automation，例如我哋用 Word、Excel、PowerPoint，我用 Outlook，咁到底有啲咩 AI 功能可以日常幫到我更加 productive 咧？咁但係當然呢啲唔係淨係 function and feature 啦，因為其實講落去好多時候，我覺得 AI 最重要嘅嘢就可能講一啲 use case。咁所以變咗日常好多嘢就係話，我哋係要對住唔同嘅一啲 department 嘅 user、唔同嘅 BU 去同佢哋去發掘一下佢日常有啲咩 challenge 啊。咁可能我了解完，我要睇下點樣可以design 到個 solution 可以 map 得到，幫得到佢哋有啲 use case 喺 automate 到佢日常一啲比較 tedious 嘅嘢咯。咁所以係其實好有趣嘅份工。如果就咁聽落咧，technical specialist 係咪好 focus 喺個 technical 部分係咁講一啲 product feature？其實就唔係嘅，因為最重要嘅嘢就係點樣可以喺個 user 身上你睇得到啲 value 啊。咁所以嗰啲 use case 啊，日常有好多嘢係要好 creative 啊，同個客嗰邊一齊去度出嚟。咁所以幾有趣嘅，我覺得份工都係啊。係啊，我諗我都可以分享多少少咧，因為原來我哋咪後發現咧係我曾經都有喺 Microsoft 做過一段時間啦。咁原來我哋有 overlap 喎，咁當然都好多好多年前啦。咁所以係一個幾特別 experience。咁另外一個好特別嘅咧就係我而家翻工咧其實係全部都係 Microsoft 嘅，即係由用嘅 cloud 到去即係 day to day 大家都用緊嘅 Outlook 啊，或者 M365咁樣啦，咁或者可能我可以開始講，即係作為一個客戶嘅角度啦，即係有好多唔同嘅 provider 啊，但係我有咩投訴啊嘛？想講下。係啊，可以今日一次過講晒出嚟，我幫你帶翻去 product team 啊。我諗又唔可以話投訴，因為我曾經都喺另外一邊見過啦。咁我諗例如 enterprise 嘅 adoption，有好多都係喺即係點樣可以幾萬人慢慢喐到過去咧咁樣。咁我諗呢個本身都係個 challenge 嚟。但係我自己咧本身就係、首先我自己 develop 上面咧會用 Azure、OpenAI 啦，through 佢用咗好多唔同 model 啦。另外 day to day，例如而家 Copilot 咧，我發現。因為之前都有同 Albert 講過啊，其實有啲咩會成日用咧，我諗 Copilot 都係我幾常用嘅，就係、我覺得幾好咧，就係 instead of 有一個 app，即係例如大家可能 ChatGPT 啊或者咩都好啦，你打開個 app，跟住再 copy 啲嘢入去咁樣做噶嘛。咁但係 Copilot 咧，佢係會有個唔同嘅方法咧，就係、例如你 Teams 有個 Copilot，你喺用個 browser 嘅時候有個 Copilot，咁可以喺唔同你做緊唔同嘅嘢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call 到 Copilot 去 focus 你嗰樣嘢。咁 instead of 你要特登去一個地方去做樣嘢，咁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都係幾方便嘅。唔知 Albert 你有冇啲用開嘅嘢咧？其實係咯，我轉咗公司之後咧，咁而家喺Analog 啦，咁其實裏邊都係大部分都係 Microsoft 啲嘢嚟嘅，即係最 basic Outlook 啦、Word 啦、PowerPoint 啦，咁Teams 啦，咁其實同以前喺 LinkedIn 有啲唔同，因為 LinkedIn 雖然都係 Microsoft 下邊啦，但係我哋用好多 Google 啲嘢，咁所以我而家仲係慣用 Google Doc 多過用 Microsoft Word。
咁但係有啲嘢係好方便嘅，我覺得尤其是 Teams，我覺得即係 Teams 而家咪可以開着佢就叫佢聽你開會，咁之後 gen 個 meeting notes 出嚟嘅。咁其實呢個好有用，因為你可以偷懶唔去開會，之後就聽翻個睇翻個 meeting notes。咁其實我覺得嗰個好準、好詳盡同埋好準確嘅，我覺得即係邊個人喺邊度講嘢，同埋佢 summarize 所有啲咩 action item 啊咁樣，我覺得呢個就係暫時我覺得最有用啦。即係話唔講 development 方面嘅功能之外，即係一日常工作，我覺得呢個開會係最有用。呢個唔係偷懶啊，嗯。呢個係更加 productive 啊，係係啊，其實有時唔係偷懶啊，有時候你太忙啦，會答會咧，你未必可以全部 join 得到晒，或者你 join 你咁好難做。就以前可能我會 miss 收咗啲重要嘅嘢，但係而家其實你可以問得翻個 AI 佢，到底我 miss 收咗前面嗰10分鐘有冇啲咩 action item 咧？又或者其實你可以花多啲時間 focus 喺個 discussion，就唔使下下話我要 take 多啲 notes 咯。所以我覺得就唔係懶人嘅，而係因為你想 productive 啲，你先至會咁樣用嘅。喺度咧，其實我又 curious，我想問下你哋咧，有冇用過即係 Teams 入邊我哋有個 Copilot Chat 嘅功能。咁我唔係 sell 嘢嘅，我純粹係呢個 happy sharing 嘅。因為咧我自己啊，講翻我個人，我日常當然用得好多啦。因為就算for我份工，我都攞 Copilot 幫我做好多 meeting preparation。咁其中一樣其實我用得最多嘅咧，我就係揾佢做一啲 information searching。咁因為咧，例如頭先可能你話啊，我喺個 Teams 入邊。跟住個 Teams meeting 去問佢，咁佢都係局限喺嗰一個會，又或者如果我例如喺 Outlook 入邊我 draft email 定咩，可能我都係局限喺嗰封 email。咁但係其實咧，因為喺個 Teams application 入邊或者你 browser 度揾到，我哋有個叫做 Copilot Chat 嘅嘢。嗰個 Copilot Chat 咧，其實佢係 across 晒你成個 M365嘅，咁變咗你可以諗佢一個 personal assistant 啦。我問佢任何問題，例如舉例，我可能問佢話：喂，我有啲乜嘢可能過去呢個禮拜原來我要做嘅 action item 嘅喎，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 organize，幫我 prioritize？佢會走去你唔同地方，佢會同一時間碌你個 email 啦，跟住佢會同一時間睇你有咩 Teams meeting，因為你個 transcript 啊嘛，佢會睇埋有冇啲 action item 可能喺個會傾過，有啲 Teams chat 入邊可能你哋傾過某啲嘢，甚至某啲 documents 可能 assign 咗啲 task 俾你，咁佢就會係一個地方，好似阿 Morris 頭先講就我唔使走去幾個地方，我一個地方我問佢一樣嘢，其實佢就會幫我 organize 晒所有嘢咯。所以如果我自己咧，我平時日常用得好多嘅，即係 問 action item 呢個係一個 example 啦。我更加多嘅咧就係其實我會去揾 information。即係如果例如好似阿 Morris 你話可能我成間都 Microsoft House，咁我相信你啲 document 都係 SharePoint 啊，跟住基本上啲嘢都喺晒 M365。咁你揾嘢咧，以前可能你要去唔同 SharePoint site 去揾，我又要去揾翻某個 Team Chat。其實而家你一叫佢我揾某啲 information，佢自己幫你碌晒，你就唔需要再去做 searching 咯。即係所以我自己個人個 use case 係咁咯。咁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平時都有類似嘅用法？我都有嘅，不過我諗呢個咧，我哋都可以講少少。之前我哋好似冇特別提過，其實咧背後有一個叫 graph knowledge 嘅嘢啦。咁即係 basically 咧，就係將你 let's say 有唔同嘅 system 啦，SharePoint 啊、OneDrive 啊咁樣有唔同嘅 system。咁咧，當你去問嘅時候咧，佢會自動 detect 到咧係你去邊個 system 去揾嘢，咁去揾出嚟嘅。係，我覺得係都幾好用。唔知 Albert 你有冇用過下？定係啱啱仲適應緊呢個 Office M365嘅世界？我覺得呢個問題幾有趣，即係其實我係 aware of 嗰個 Copilot 嗰個 check 嘅，即係喺個 Teams 嗰度。但係咧，我亦都有用過，即係我覺得有時候你想揾翻，即係好似 Carrie 啱啱講話，有啲咩 action item 啊，同邊個傾個偈啊咁樣，其實係有時候會好有用嘅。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嘅問題就係我唔記得咗去用佢咯，好多時候。即係其實可能我真係想知道嗰日開會邊個講咗啲乜字，後面 send 咗啲咩 email 出嚟，咁我就第一個時間反應就係先去 Outlook check 下咁樣，佢個 email 講咩咧咁樣。但係其實即係作為一個 power user of AI，係咪應該直接走去 Copilot 度問佢咧咁樣？咁其實呢樣嘢其實我就翻嚟有一個問題就係 Harry 可能最多 experience 係你點樣叫啲人識得做呢個動作，instead of 走去 Outlook 度 search 個 email 咧咁樣。其實我諗呢個就係嗰個 jump 點樣由普通嘅工作變成一個用 AI 輔助你嘅工作更加方便咁樣嘅一個 mindset 啫，係咪咧？
我覺得呢個係 good question 嚟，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好大嘅 challenge 嚟嘅，因為好多時候我發覺唔係話個 AI 做唔到，即係我唔泛指唔係講 Microsoft 啦，其實任何工具都係好多時候 AI 係好 useful，但個問題係我一開頭做嘅時候咧，我都會覺得啲 user 佢一定會好似我咁樣覺得哇好 wow 啦，但係咧我發覺係好多情況同我諗嘅唔同，因為其實每個人大家個 habit 同個 mindset 唔同。有時候，例如喺我自己角度，因為我做 technology 噶嘛，我一見到呢個工具，其實我就會諗點樣可以去盡用佢。但係咧，我發覺例如同啲客啦 engage，我發覺過一段時間，例如啲 user 佢 pilot 咗啦，佢用咗一段時間 trial 咗，我再 revisit 嘅時候，我發覺原來佢哋咧可能係一開頭用一兩下，基本上試完新嘢佢就擺低咗，因為佢未必有個 habit。去覺得啊，原來我可以試下咁用，或者佢未必有個 knowledge 知道原來呢一樣嘢可以點幫到我。咁所以我覺得喺前期，例如係點樣做一啲 hand hold 啊 enablement 呢一樣嘢都好重要嘅。咁所以即係 which is 咧，其實基本上我而家都會做好多呢啲 enablement，就唔係淨係話啊 pre-sale 咁係咪完咗個 selling cycle 你離開咧係唔會嘅。AI 係同其他 product 好唔一樣嘅，所以例如你話佢可能 on board 咗，一開頭其實咧，我會先同佢做一啲就係可能簡單 level 100嘅 training，教咗佢一啲基本嘅 functionality。但係咧，呢個只係一開始，其實你係可能過一段時間，舉例啊，過咗2個月左右、3個月左右，其實咧，你會再去就翻佢哋做一啲 advanced 少少嘅 enablement。咁例如會做啲咩咧？可能我就會係走翻睇佢係咩 department 啊，可能你係 finance team 嘅。我會同佢做啲 advanced prompting 就係，喂，其實 for finance 咧，你哋通常有呢啲 use case，咁我就做啲 sample 出嚟，跟住話到知，哇，你其實可以例如你做呢啲 document，呢啲 process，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app 或者用呢種 prompt 去幫到你啲乜。因為我覺得如果咧你唔做呢啲 action，好容易佢一開頭一定有 interest 嘅，但係佢試兩下咧。佢就會擺低咗咯，又或者係我同佢哋傾嘅時候，發覺有時候嗰啲 prompt 咧，或者佢個 expectation 係錯嘅，有啲 user 咧係，我記得試過佢係我唔講 detail 啦，但係總之係一啲好多 step 好複雜嘅日常嘅工作，佢就咦點解我唔係叫佢幫我 finish 呢樣嘢啊嘛？咁佢咪應該 suppose 去 finish 咗啦？咁你哋大家我哋做 IT 會明白就其實呢樣嘢比較天方夜譚啲啦。咁但係錯嘅 expectation，因為唔熟悉，佢就會覺得我應該叫佢 complete，佢就要 complete，咁佢做唔到咪真係個 AI 冇用咯。所以翻嚟 conclude 翻，我就係覺得即係好重要係一開頭點 set expectation，同埋做 enablement，同埋中間中期要一直 hand hold 住佢，令到佢哋可以真係 on board 得到個 experience。咁跟住慢慢上咗手，其實咧我發覺佢哋即係如果上到手嗰啲，跟住就會慢慢自己一直用㗎。係，我都覺得可以補充多少少咧，就係我有個 concept 啊，即係我最開始諗就係呢個 prompt 同 context 個 break even point 啊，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即係如果我要用2粒鐘去研究點樣寫個 prompt，但係咧原來我實際搞掂咗件事咧係5分鐘，啲人就會覺得吓，我點解要花2個鐘去搞嘅時候5分鐘都做完啦咁樣。咁而嗰5分鐘做完嗰件事咧，可能係2個禮拜先做一次咁樣。咁佢就會覺得即係吓冇用喎，咁我做完咯喎已經咁樣，即係我諗點樣去 communicate 到呢個位。另外就係咯，即係好多人會覺得係一個 magic 嚟啊嘛。咁但係其實係中間即係例如我哋頭先提到 document search 咁樣，咁其實係好多唔同嘅 component 去黐埋一齊。即係 instead of 我哋之前嘅集數啦，我哋有提過呢個 RAG 嘅 method 啦。咁其實佢係 go through 個 multiple calls of API 咧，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而有陣時咧，佢未必真係去到嗰個啱嘅方向。咁所以呢個都係另外一個好 common 嘅嘢，就係啲人玩咗一次之後就係唔 work，就係覺得佢唔 work 啦。咁但係中間仲要做好多功夫去令到佢嗰個 use case 去再完善到。你仲話啱啱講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即係你花好多時間去其實係學呢個 AI 點樣用。咁但係你嗰件事可能只係自己用，平時可能5分鐘，因為你已經好熟手啦，不斷用嗰個相同嘅 workflow 去做就可以做完。咁其實就係即係，其實係咪即係話嗰件事其實你根本唔 benefit 到 from AI，或者你根本你做嗰樣嘢其實就唔應該去攞個 AI 咁 powerful 嘅嘢去解決嗰件事咧？咁即係倒翻轉頭係咪？
唔應該揾嗰啲係 use case 咯，即係可能 Carrie 你係咪會應該揾一啲更加即係個 effort 係要好多嘅，但係個 AI 個 benefit 係更加大嘅，個 margin 更加多嘅，咁你先至去 target 嗰啲 use case 咯。係冇錯冇錯，其實我非常同意 Morris 呢個 point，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實際同啲客 engage 見到有時會翻嚟嘅 feedback。咁我自己覺得嗰個 reason 咧係因為可能揀嘅 user 唔係太合適。因為我發覺咧，user 始終你分好多類，你有啲可能係 C-level executive 嘅，係咪？有啲可能係一啲 information worker，但可能係一啲 middle management。有時候有啲如果係working level，你要睇佢做啲乜。我發覺有啲 case 就係咧，佢的確係唔會 realize 到個 AI value，因為可能對嗰個 user 嚟講，佢每日做嘅嘢係一啲好 repetitive、斬得好細嘅工種，佢會覺得吓，咁其實我每日可能我淨係 update 呢份 Excel 某幾個 cell，或者我可能就係 send 嗰幾個 email。咁你個 AI 其實唔會幫得到我太多，因為好似阿 Morris 個 case 咁，我學佢學得嚟，我自己都做完咗。咁所以咧，其實就唔係話 AI 嘅問題，或者個 user 唔識嘅問題，喺呢個 case 底下係嗰個事咧，嗰個 user base 嘅問題。所以我覺得比較重要就係都要呢啲，其實翻去就係所謂 use case 咯。你要翻嚟就係要諗清楚個 purpose 係到底而家嗰個 user 佢係咪真係有遇到 challenge？ 咁嗰啲 challenge 係唔係可以用 AI 幫得到佢？即係其實係呢個前期嘅 discovery 啊。所以唔係話我每一個人都啱用，我將啲嘢 push 俾佢就會 realize 到 value 咯。所以我諗呢樣嘢無論係話我作為一個 vendor 去 pitch 個 product，或者可能係你哋喺 in-house 嗰啲 project 都係一開頭最重要嘅嘢都係到底 challenge 係乜，我要做到嘅 goal 係啲乜咯。所以呢樣嘢好重要對於一個 project 嘅 success 咯。我都想再延伸再講多啲咧，就係即係揀 user 另外好重要啦。但係我覺得另外一個好 common，我覺得會遇到嘅問題咧，就係企業有大有細啦，而大細嘅企業咧對嗰個 adoption 嘅步伐好唔一樣。即係成日會遇到一個問題，即係例如我當年喺 Microsoft 都係，即係你 demo 咗一樣好勁嘅嘢。For example，我記得當年咧係one look 可以計數啊，即係你寫咩3+2就圈住佢先等於5啦咁樣。咁有啲咁樣嘅嘢嘅，咁一啲老師即係我嗰陣係有對老師啦，咁啲老師話哇好好啊，但係我學校用唔到咁樣，咁我學校用到咧，原來又要同 IT 講嘅，咁有 IT 又話吓，但係我哋唔需要喎咁樣，我覺得呢個會唔會係另外一個 adoption 嗰個困難啫？頭先係一個好micro 嘅層面，即係一個 user 嘅層面，咁係一個 organisation 嘅 level 嘅時候，即係其實會唔會遇到一啲點樣嘅 pushback？即係可能最 common 嘅就係例如我覺得我唔 comfortable 去 share 我個 meeting 俾一個 AI 去聽喎，任何嘅錄音咧，我個 client 都會唔想 join 呢個 meeting 喎。咁所以呢一啲就呢啲嘅 concern 其實可能都會有喎。咁會唔會喺呢一個方面喺一個 enterprise 嘅 level 會都有呢啲 concern？咁然後通常會係點樣樣咧？其實會有㗎。我覺得就幾樣嘢啦。即係第一咧，你講嗰個 case exactly，我某啲客都發生。我覺得第一樣嘢係睇，如果你話講 internal 啦，好多時候我發覺 security team 啊、compliance team 啊，佢哋個權好大嘅。咁對佢嚟講，佢最重要係啲嘢 secure 啊嘛。咁始終而家你啱 AI 出嚟，有好多嘢啲 control governance 啊。或者係到底個行業我個 standard 點行啊？我覺得好多嘢仲係一個摸索階段，所以我遇到好多情況就係啲 user 咧，其實佢一定想要嘅，因為對佢嚟講 why not 咧？即係有啲嘢多個 tool 幫到我，好多時候咧 security compliance 佢哋會閘咗，因為佢會覺得我唔 comfortable，陣間你會唔會攞我啲 data 去 train 㗎？或者你啲嘢 even 我根本來我哋都唔 support 你啲嘢擺上 cloud 㗎啦，你而家突然間因為咁，我係咪啲嘢由 on-prem 要搬上去咧？所以我覺得好多阻力係嚟自於呢啲位咯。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再睇闊啲，因為頭先嗰啲可能講係 for internal 呢一啲 team 嘅阻力啦。如果你話我跳出少少講行業咧，我覺得行業都會有關係。例如我發覺如果特別係一啲即係 finance 咧，跟住我發覺特別係保險行業，其實佢哋會行得好快，可能係有啲佢哋好多labour intensive 要做好多 customer facing 嘅咧，我發覺佢哋就會更加傾向想做多啲 innovation 或者係 AI 又好，其他 technology 又好，行快少少，希望即係慳得幾多得幾多，或者再做一啲好啲嘅 experience 俾啲 user 咯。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啲係傳統啲嘅行業，即係例如 even 你講話 education，我覺得 education 香港有
好啦，其他地方我唔知啦。其實我覺得都行得慢嘅，即係可能越係一啲 public sector 啲或者越係 traditional 少少，佢未必好有一個誘因去令佢覺得要做呢件事咯。其實我有興趣知道下即係譬如你係對，即係去揾啲客去 sell 一啲 AI 嘅 solution 啊嘛。通常係佢哋嚟揾你啊，定係話你真係要好積極去揾佢哋喂用啦咁樣咧？係邊方面會多啲咧？我覺得咧係兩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就係啱啱出咗 ChatGPT 嗰一段時間咧，跟住我哋啱啱有啲 Copilot product 咧，係個個客都有興趣嘅，咁其實就客揾你多過你揾佢，咁但係咧佢揾你，佢有 interest 代唔代表佢要好大型咁樣去 deploy 咧就唔代表嘅，咁所以我覺得個階段就係佢哋一定有興趣揾咗你先嘅。到後期咧，咁大家都用啲，但可能大家用得唔係好多，咁然之後我哋希望 promote 佢哋用多啲嘅時候，就會變成我哋好積極去揾個客咯。咁我覺得而家嘅階段就更加多係我哋去不斷去主動同個客去傾，諗辦法點樣去由佢 existing 一個咁細嘅 base 嗰度去做一個 expansion。咁而呢個咧就係最難嘅部分啦，因為你可以諗啊，一開頭佢哋有 interest，佢一定會買。可能間公司佢1000人，佢咪同你買十幾廿隻先咯。但係個問題，你跟住落嚟，佢要唔要 expand 咧，就 depend on 個 success of 呢前期嘅呢一啲 pilot 嘅 user。即係可能離題咗少少啦，但我發覺咧。有樣嘢喺我個工作入面好重要咧，唔係個 solution，唔係啲 function feature 幾厲害，甚至 use case 係，但係 use case 咧唔可以幫到我做 expansion。最重要嘅嘢係我點樣去計到一個 ROI，點樣去幫個客 realize 到個 value，等佢覺得，咦條數我真係可以擺上去同你攞 budget 喎。所以咧係呢一個到中後期點樣我哋可以翻嚟 measure 到個 impact，再去計得到個 ROI 呢樣嘢係更加難嘅部分咯。我覺得呢個都係當年 ChatGPT 一出嘅時候，嗰個 make 嗰個 promise 太大啦，即係大家覺得哇，即係所有嘢都搞掂喎咁樣。但係我諗 over 1-2年之後，大家發現原來實際上仲要再 work，仲要再有好多個 step 咁樣。咁同埋我覺得另外一個都 challenging 嘅位咧，就係即係唔係每間公司個 structure 或者個 workflow 咧都係一個好 structure 嘅狀態啊。咁而 AI 係好依賴，即係例如 for example 頭先提過問 SharePoint、Microsoft、OneDrive 呢啲咁樣嘅嘢咧，即係例如 let's say 間公司係唔知點樣用 Dropbox 嘅咁樣，咁佢已經唔係一個最理想、最 ideal 嘅，即係我覺得可能有個好嘅 example for a consumer 就係例如好似 Apple 嘅 product 咁樣，咁你例如啲 iPhone 啊、iPad 啊，仲有啲乜嘢 Apple Watch 啊咁樣，咁所有嘢都好 smooth 嘅，即係但係咧你就一定要全部都用 Apple product 你先可以做到一個咁 smooth 嘅效果咁樣。咁我覺得大部分 AI system 都有少少咁樣嘅狀態，就係佢需要一個好嘅 well define 咗一個 boundaries 係去邊度揾啲乜嘢嘢，咁先會有個好嘅 use case。但係我覺得大部分公司都唔係一個咁嘅狀態，所以去中間去sort of 去磨平呢啲咁樣嘅稜角啊，令到成件事 smooth 咗啦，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 effort 嚟。咁所以變咗啲公司又會即係需要諗好多呢啲咁嘅 aspect。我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 pushback。係啊係啊，我諗呢個都係各間做 AI 公司大家 structure 緊，即係喺 struggle 緊嘅一啲嘢咯。因為你講得好啱，我就係好多客佢唔會真係咁 ideal case，我所有嘢都係用緊你最 best 嘅狀態，或者喺你個 ecosystem。所以個難度就係我點樣將呢一啲嘢去拉翻埋一個 ecosystem 咯。即係可能而家大家做嘅嘢可能就係我會唔會係 somehow 做一啲 integration，我做一啲 connector。咁可能頭先你講到 graph 嗰啲咁啊，會唔會係啲 graph connector？咁但係變咗呢樣嘢到後邊都係話到底我 for 邊一個 platform 咧，或者我中間大家啲 partnership 咧，各樣唔同嘅嗰啲公司之間嘅 competition 咧，即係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仲有好大嘅一個改進或者 development 嘅空間咯，係。咁如果喺你哋嘅 case 底下咧，即係你哋公司如果 Morris 你就全部用緊，基本上都係一間咁樣啦。咁如果 Albert 你哋嘅情況咧，即係平時我又好奇下係你哋會係話可能我都係用好多唔同 brand，跟住變咗可能你做一啲 development 嘅時候，會唔會其實你都可能自己要 build 好多啲 custom 嘅 integration 啊？又或者係可能而家你哋嘅情況下，你哋啲 use case on 一啲 Gen AI 嘅 product 啊，你哋會係做啲乜嘢嘢多啲嘅咧？好多個問題喎、其實你啱啱其中一個問題就話，
間公司用緊唔同嘅 solution 咧，咁其實呢度比較單一嘅，即係我而家做緊呢間公司。咁但係以前喺 LinkedIn 咧，其實用好多 Microsoft 嘅嘢啦，但係亦都用好多唔係 Microsoft 嘅嘢，譬如 Slack 啊，仲有咩啊，Google Document 啊咁樣嗰啲嘢啦。跟住咧，我哋就想搞一個咩 in-house 咁樣嘅 chatbot 或者intelligent 嘅 search 咁樣嘅。咁最尾當然就唔可以淨係用Microsoft 啦，因為有啲嘢唔喺 Microsoft 上邊啊嘛。咁變咗咧就揾咗另一間 third party 嘅公司，有一間叫 Glean，可能你哋都有聽過。咁其實佢就可以食晒你啲 SharePoint 啊、Google Doc 啊、Slack 嘅 channel 啊咁嗰啲嘢，然後就喺入邊 search 咁樣。係咯，即係呢啲咁嘅 third party 嘅公司，又可能揾到一個佢嘅賣點就係話你唔一定要用晒一個 ecosystem 嘅嘢，但係亦都可以用我哋嘅 solution 載埋啲嘢一齊啊咁樣。咁可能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見到嘅現象咯，係咯。我都覺得呢個係 Glean 都係一個幾有趣嘅 example，即係我見到佢哋最近出 post 話咩 revenue 突破呢個100 million 啊，咁啊好勁啊咁樣啊，同埋佢哋都係開始得比較早嘅，即係佢哋應該係 ChatGPT 出嚟之前1-2年就開始做呢個 search 嘅 product。但係我覺得呢個你 Albert 嚟講嘅嘢令我諗起我當年咧喺 Microsoft 嘅經歷啊，就係我要入學校做 training 啦，咁就係教啲同學仔點樣用Teams 啊嗰啲啦。咁咧，但係有一間學校咧係好得意嘅，就係咧佢第一個禮拜返學咧，佢就係咁啲同學仔要學啦。咁我就發現咧，佢哋個 timetable 咧係2堂 Microsoft，再2堂 Google，又再2堂 Microsoft，再2堂 Google 咁樣嘅喎。咁跟住我就哇，咁啲細路仔都好攰喎，咁啊好多嘢要學咯咁樣。咁但係原來 turns out 再問我，原來係有啲老師咧覺得 Microsoft 唔好用啊，我都係用 Google。你要我用 Microsoft 咧，咁我搞唔掂啊咁樣。咁但係咧，又有啲老師又話啊，你要用我 Google 好搞唔掂啊，我覺得 Microsoft 好用啲。咁所以我諗係有個 user 嘅 preference 咧，喺個 organisation 咧都好難去平衡嘅有陣時，因為即係 let's say 可能真係50-50咁樣，咁你作為校長咁你點算咧？係咪你好難去突然淨係做另一邊咁樣嘅？咁我覺得 Glean 呢啲咁嘅公司傳統都幾特別，就係佢係即係好似一個兩個陣營中間嘅緩衝啊！即係如果有啲咁樣嘅第三方喺度咧，佢可以 integrate 晒埋一齊咧。咁 Glean 有一個好例子就係佢其實都 kind of 係一個 Copilot product 啦，但係佢 somehow 就係有呢個即係用咗好幾年嘅時間 build 呢啲咁嘅 integration，令到原來間公司有唔同嘅 system 咧，我都可以幫你係成功咁樣溝通到咁樣。咁我可能呢一個係 Albert 你話齋，咁其實喺某啲公司可能呢一啲咁樣嘅 solution 都係好適合。我自己覺得咧，其實都幾得意，即係我哋感覺上搞 Gen AI 啦，呢個一個新嘅 trend 啦。但係結果即係好多時候，你就係有一個新嘅行業或者一啲新嘅 technology 出咗咧，你會衍生一啲其他嘅 opportunity，即係好似頭先大家講起會唔會有啲 Glean 咁係一啲可能我做一個中介去 integrate 唔同嘅一啲 platform，又或者係好似我頭先講到可能用 AI 嘅時候，但係都會有好多 security compliance 嘅一啲 concern，咁從而衍生其實又會有好多啲 security 公司開始去會唔會做一啲 solution 咧，我就去加份呢一啲 AI 咧，咁所以就有時候都未必係話好直接就係AI，咁所以我出嚟嘅 opportunity 只有呢樣嘢，其實就會變咗有好多新嘅形式嘅一啲行業或者 solution 出咗咯，我覺得幾有趣。其實你Carrie 你都做咗差唔多1年啦，係嘛？呢個新嘅 role 差唔多㗎啦，有係咯。咁有冇啲即係你自己都覺得好 surprise 嘅 use case 係可以 share 下？即係話本來都唔覺得佢咁有用嘅，但係原來喺呢個客呢啲 client 裏邊，佢發覺即係用咗 AI 之後，佢唔知 productivity 升咗好多，或者佢真係有好多 value 做咗出嚟，你原本都諗唔到嘅。有冇啲咁樣嘅例子咧？你咁樣我反而諗起有個幾有趣嘅例子我見到咧，我哋有個 partner 之前喺個 event 嘅時候佢 share 嘅，咁其實佢就係講緊用 AI 去做一啲 claim 嘅 management 啦。咁 suppose 其實我哋可能會諗得 straightforward 啲嘅就我可能如果你話用 AI，可能咪就係 submit 個 claim，跟住佢可能 OCR 點 extract 咗啲 information，跟 automate 少少。佢嗰個咧有啲得意就係因為
其實我哋隨住之前 AI 我哋可能係 text base 啦，咁而家有 4O 唔同嘅新 model，其實我哋可以睇到 image 啦，分析到啦。咁佢嗰個 case 係話啊，例如我可能 submit 個車嘅保險，咁然之後咧佢佢個 claim 就提晒啲 information，咁然之後佢話我係咩 model 嘅，我其實係咩情況嘅，咁佢影咗張相，然之後個 AI 就咦唔係喎，你都唔係呢個 model 嘅，我睇到你架車係咁嘅情況，我見到你咁撞落去個擋風玻璃呢度點樣花咗，嗰度係點，睇落成件事似係邊個啱邊個唔啱，咁就幾有趣咧。佢其實做嘅嘢就係幫咗個 claim manager，就唔係淨係話我 automate 咗你啲，即係我唔帶腦，我 automate 你填嘅嘢，而係我甚至乎去諗一諗有冇啲 anomaly 喺度，可能你寫嘅嘢唔係 true 嘅喎。咁佢就喺呢個 case 入邊，其實佢就係幫佢分析咗好多嘢，慳咗佢好多時間啦。咁呢樣嘢我開頭又冇諗過可以做多，即係 more than 呢一樣嘅。咁所以我就諗呢個係一個 case 啦。咁可能 for 其他唔同嘅 industry use case 都好，其實可能我哋都可以 be creative 少少咯。係啊。呢個係唔小心有呢個 anomaly detection，即係呢個其中一個經典嘅 ML use case。係啦。但係原來唔小心 AI 會睇到，咦點解唔同嘅咁樣係嘛？咁呢個都幾特別。係啦。不過我諗再想講多少少，因為我哋另外一個都有一樣嘢想知道咧，就係即係頭先提過有啲快啲，有啲慢啲 industry 啦。咁我見到你頭先提過咧，都即係保險 claiming 呢一 part 咧，原來都好 common 喎，即係一個我 imagine 你頭先都提過係一個快少少嘅 industry。你覺得即係佢唔係話一個好 labour intensive 嘅 industry 啦，即係當然仲有好多會好 labour intensive industry，但係點解？即係 let's say for example 保險同銀行咁啊，點解因為保險會可以行得快銀行少少咧？咁另外就係、通常啲慢嘅 industry，咁 regulation 可能係其中一樣啦。但係即係仲會唔會有啲咩係令到佢哋即係冇咁快嘅咧？咁樣即係呢個都想了解多啲。如果頭先嚟你講，我覺得銀行嗰啲好多時候係因為 regulation 原因啦，即係始終呢一樣嘢會令佢哋會行得慢啲嘅。咁但係你話保險，我覺得只係一個 example 啦，因為我覺得泛指佢哋行得快嘅原因，我覺得係有時因為佢哋好 customer facing，佢哋可能競爭好大。然之後有好多時候係可能你 one to many 有好多 agent 嘅呢啲 use case 咧，咁其實就非常合適咯。所以其實唔一定係保險嘅，你會覺得例如我做電信公司嗰啲咁，你可能好多時候啲人打上 call centre，一日打幾十個咁樣，其實呢啲嘢你都可以用 chatbot 去取代咯。所以如果你喺我角度 observe，我就會覺得係有多啲誘因去做。咁佢就當然會行得快啲。咁好多時候呢啲誘因就係睇佢特別係做多啲 customer facing 嘅呢一類公司會多啲。咁如果你話行得慢啲，例如可能我做 manufacturing，咁佢基本上啲嘢係好 define 咗嘅一啲 process，嗰啲嘢未必係好需要一啲creativity 啊，又或者係嗰啲嘢佢基本上你 define 好，其實你 AI 未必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 use case 落去，咁佢就會行得慢咯，係啊。咁當然你話再睇一啲可能 public sector 或者 education，咁佢哋可能再 legacy 少少，佢再 lay back 少少嘅，咁呢啲我覺得亦都會行得慢啲。咁但係不過又唔可以咁講嘅。如果講 public sector，而家你睇美國啊 Elon Musk 佢哋其實都喺度睇點樣改革啦。咁我覺得其實呢個可能都係一個大趨勢，都唔淨止係講緊美國政府，可能我哋香港政府啊，其他地方都係㗎啦，係啊。不過呢個都幾得意喎，即係如果 from afar，咁當然唔可以一概而論啦，即係每個 case 都唔同啦。但係我諗 from afar 睇嘅話，即係原來係 B to C 咧係感覺上係行得快過 B to B 嘅行業。咁我諗呢個可能係一個觀察。係啊係啊，因為係啦，我覺得你一係你做 front office，一係你係 back office 嘅 case。咁 back office 咧又翻嚟嗰樣嘢，你好難去 justify 到個 ROI。好多時候啲客佢就會覺得係你同我講慳咗幾多時間，或者你 gain 咗好多 productivity，其實唔 justify，因為慳咗嘅時間，我點知你係咪瞓咗覺咧？我點知你係咪真係擺咗去個係 exactly 係有客戶咁樣覺得？佢如果佢瞓覺，咁我點知道咧？你話佢攞咗去做其他更加 productive 嘅 work，咁你點 prove 到咧？好難噶嘛。所以如果你 improve 咗 work-life balance 都幾好啊嘛。係啊，但係咁你又睇你點計，係咪要計個 retention 啊？佢哋嗰啲咁，但係你好難有個直接影響。咁好多時候你攞錢，你可能同 CFO 攞錢，CFO 佢就係睇
佢睇佢盤數 profit and loss 噶嘛。所以如果你可以好直接話到俾佢知啊，我咁樣可以慳到幾多個人，咁所以呢啲 case 咪會更加 favorable 咯。所以點解啲 B to C 會容易啲？因為可能例如話我做咗咁嘅 chatbot，我可以少幾多個 agent，或者佢哋每個 agent 佢用嘅時間會少幾多，你好容易可以計得到呢啲 metrics，所以就相對嚟講會行得快啲咯。係咁，其實呢一個 point 係咪同你好 relevant 咧？因為即係我自己理解 M365同埋 Copilot 呢啲係 for enterprise 裏邊啲人自己用啊嘛，即係佢唔係我唔知道啦，即係佢會唔會攞到呢樣嘢嚟 serve 佢哋嘅客？好似表面上我覺得唔係咁直接啦。咁係咪其實你嘅一個難題咧？好正確，所以我就好 struggle 緊嘅，因為你講得好啱啊，Albert。我哋嘅 product M365你主要係 serve internal 噶嘛。咁當然 Microsoft 世界你有好多我哋其他而家啲 agentic AI 又好，或者你用 OpenAI develop 嗰啲做一啲 customer facing 啦。所以點解我頭先前面就一直講話啊，其實我哋就好 struggle with 點樣去計到啲 ROI 去 realize value。因為往往就係你如果真係 for internal 一啲 back office 嘅時候，你好難去 justify 呢件事咯。咁如果你話喺我自己角度，我又覺得唔係做唔到。其實咧客佢哋你講話 productivity gain，有啲客會 buy，有啲如果唔 buy 嘅話咧，我覺得翻嚟就去到係點樣將呢啲嘢 link up with 佢一啲 KPI 啊，或者佢嘅一啲 use case 啊。咁所以如果你話我覺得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一開頭前期嘅時候咧，你當呢個係個 project 啦，你要佢 success，你要 define 好個 success matrix 係啲乜嘢嘢。咁因為咧一開頭或者有啲客啦，我哋發覺就係冇啊，佢就買幾多隻咁啊 deploy 落去咯，然後啲 user 唔用，咁翻嚟我哋想再去 revisit 或者傾個 expansion 嘅時候，我哋無從入手叫做佢係做得好定唔好，淨係覺得可能佢用得唔係幾好。咁但係反而如果你話喺一個 project 嘅一開頭，你同佢傾好啊，例如我可能係 for finance、HR、operation 呢三個 department，你去同佢做一啲 interview。其實佢好似頭先講嘅 challenge 係乜？咁 based on 呢啲 challenge，你可以 define 其實佢 wish 個 AI 幫到佢做啲乜？呢啲嘢可以成為一個 success matrix 或者一個 KPI。咁中間其實我相信唔係淨係我哋 product 咧，即係可能係其他嘅一張 AI product，其實你都會有一啲 user matrix 噶嘛。咁你 keep track of 呢一啲 usage 嘅 matrix，佢用得幾多咧？佢用咗喺咩地方 take 咗咩 action 咧？呢一啲 matrix 咧，其實你又可以 somehow tell 得到係咪幫到佢某樣嘢嘅。例如舉例，可能個 user 佢個 challenge 係我 draft report 好 tedious，嘥每次成個禮拜去做，咁我可能希望可唔可以一日幫我搞得掂咧？咁可能我 keep track 會發覺，咦，原來佢真係用好多喺啲 document drafting 啊等等嘅呢啲相關嘅 action 或者 research 啊。你將呢啲 finding 咧，到最後其實到臨尾你都係要 through survey 嘅，即係你係揾到有一啲 observation，但係你個 proof 你就要 through 一啲 survey 去同個 user 嗰邊去 validate 翻係咪真係咁。咁所以係要做咗成盤嘢，由一開頭 end to end 到最尾，你先至可以有一個比較好嘅 business impact 去 present 翻，去俾一啲 budget owner。從而令佢會覺得啊呢樣嘢真係幫到手。如果唔係，好似頭先咁講，始終你唔係 B to C，你講唔到話啊，你原來買咗你就可以少幾多個人，你好難去 justify 呢一樣嘢嘅價值咯。係，我覺得呢個都好有同感，因為即係例如我都有 develop 一啲 internal 嘅 chatbot 咁樣啦，咁啱啱開始啦。我覺得嗰個 set expectation 咧喺即係而家有 LLM 有 AI 咧 set expectation 好難啊，因為佢做到好多嘢，但係同時佢做到好多嘢亦都有好多前設喎。咁所以你點樣可以每一個人都喺一個 share context 去溝通咧，其實係好 challenging。我覺得有一個 example 就係、例如我 build 咗個 chatbot 係佢有幾千個 document，咁佢識得 read 啦咁樣。咁然之後咧，有個人咧係會問可唔可以幫我 book 房咁樣，然後就 book 唔到啦。咁然之後佢就好失望啦，即係 book 唔到房咧，嗰嘢好渣咁樣。即係即使你點樣去 educate user 話呢一個係一個 document chatbot 咧，即係佢哋未必每一個人都會去咁樣諗嘢。咁所以嗰個 set expectation 咧，我覺得其實都係幾 challenging 嘅。即係始終而家好多。即係我哋亦都點解講呢個 podcast 就係我覺得有好多人講好多 AI，但係其實實際上入邊有啲乜嘢咧，其實好多嘢值得講嘅。咁但係亦都可能係 media 渲染之下咧，就好似哇好多嘢都做到。今時上佢可能都真係好多嘢做到嘅，但係其實原來仲有中間有好多條件咧，先可以做到你見到嗰個話嗰個 demo 嗰個效果。咁所以我呢個都幾有趣。所以其實可能另外一個 aspect，即係啲人成日話好驚
AI 取代人類咧，即係可能呢個諗 ROI 呢件事咧，其實係仲係好 challenging，即係佢太多唔 structure information 啦，亦都冇得 SharePoint API 幫你駁落去啊，即係全部都喺個人腦度啊，即係你需要做一個人啊，去 integrate 到唔同人嘅諗法，去 communicate 到一個大家都合理嘅 ROI 再慢慢下水。我覺得可能有啲似即係個個都想做運動咁樣，咁做咗好多運動，但係你究竟係行山啊、踩單車啊、潛水啊定係點？因為你每個 metric 都好唔同啊嘛。你行山係行到幾高咁樣，你跑步係跑咗幾多公里，你潛水潛咗幾深，跟住其實係唔同嘅 metric 噶嘛。咁原來跑跑下佢話唔係喎，我想潛水咁樣，咁其實就係、我諗就係嗰個 challenging 嘅位。即係幾時等 AI 可以識得幫你計埋 ROI 咁就發達啦，係咪咧？咁到時我哋冇公開㗎啦，都係唔好住。咁其實 Carrie 你自己點樣用呢啲 Gen AI 嘅嘢咧？可唔可以講啊？即係你啱啱頭先講過話，會去 Copilot search 嘢問咗問題。咁有冇啲更加點樣講啊？其他 specific 一啲或者係真係覺得好幫到手嘅例子啊？你自己如果基本上我覺得我生活上唔可以冇咗佢嘅，因為我係會去諗有啲乜嘢方法盡量用得到佢。咁例如你講喺我自己個 business context 底下，因為你知我可能做好多 meeting presentation 啦，或者我要答好多問題啊。咁好多時候，例如我做嘅嘢就係頭先講一啲 information searching 啦，或者 even 咧我要 prepare 一啲 demo。咁好多 demo 咧，如果我冇咗佢，我覺得 preparation time 我可能要搞5、6個鐘。有咗佢咧，其實我可能係1個鐘樓下做完。點解咧？可能我要整一份 legal document 出嚟。咁我同佢講，喂，你 create 一個 sample 嘅 legal document 啦，大概係點樣？跟住佢幾秒鐘，其實佢就會出咗。咁開會嗰啲又係啦，特別係即係我哋會好多呢一啲咁可能唔同 time zone 嘅 call 啊，community call 啊，基本上你唔會裝得晒嘅。咁你凌晨嘅 call，我第二日可以睇得翻咯。所以如果係我又覺得好難講到一個特定嘅 case，但係我係基本上我可以講係我生活上嘅每一樣嘢，佢都幫到我啊！呢度我有個 interesting 嘅 case 係我尋日發生嘅，嗰個就唔係 job related 嘅。我屋企即係我屋企人屋企咧個上網壞咗，咁但係我睇個 modem 啲燈又正常，個 router 睇啲燈好似都着緊冇問題啊，試完唔係好得，跟住我喺度諗啊，我自己都唔係太熟點戴 nose 喎，跟住我咧就攞個 Copilot 影咗2張相，我影咗個 modem，影咗個 router 張相，跟住問佢，喂，你幫我睇下呢度啲燈嘅信號，然之後話俾我知有咩 root cause 啊。跟住咧，佢好叻咁話俾我知，喂，你呢個華為 modem 再加你呢個可能 TP-Link 嘅 router，呢盞燈代表乜？跟住搞完一輪之後，喂，你條線可能真係鬆咗，你不如試下掹多次插多次搞條線啦，再 reboot 啦。跟住搞完話，咦，真係啱喎，好犀利喎。咁所以咧，你話我覺得唔係淨係工作上咯，係呢啲你可以諗個 use case 點樣幫到你日常做嘢都得咯。係啊，Albert 你自己咧？你會唔會喺生活上面咧，或者 Morris 喺生活上面都會用到 AI 功能？我都覺得都幾常用嘅。其實我自己即係除咗工作之外，其實我之前都同 Morris 講過，因為我有個細小朋友啊嘛，咁有時候我會同佢一齊用咯，即係教佢啲嘢啊，或者係我哋兩個都唔知嘅嘢就問 GPT 啊，或者問 Copilot 啊咁樣，即係的確係好方便嘅。即係我覺得睇下你點樣，即係我都同意嘅，點樣將呢樣嘢融入咗你個生活裏邊，變咗係越嚟越自然，你就即係揾佢幫下手啦，或者係即係 instead of Google search，不如就問下佢啦咁樣，咁可能就會慢慢就會發掘咗更加多嘅唔同嘅用途出嚟咯，我覺得。其實 Albert 都係用 AI 嘅先驅，我記得你好幾年前咧已經有一個 app 咧係你影啲 LEGO 啊，然之後佢會話俾你聽可以整到啲乜嘢，係我記得好幾年前你已經有開始玩，咁當然而家就再另外一 level 啦。我自己都幾常用咧，係我幾中意用 Google Notebook LM 啊，佢 generate podcast 嘅功能啊，因為即係好多書咧，其實有陣時你會想大概聽一聽佢講啲乜嘢咁樣，咁我覺得。然之後一下就睇10幾個鐘咁樣咧，佢可以 let's say 將個20-30分鐘嘅一個 summary of 本書大概係講啲乜嘢，即係一個類似書評咁樣。咁然之後佢亦都有啲兩個 AI interaction 去講啦咁樣。咁我係幾中意呢 use case。同埋我都幾 looking forward to 咧，係一啲即係我哋兩年幾前 ChatGPT 啱啱出嘅時候係文字啊嘛。咁我覺得下一個 frontier 就係 multimodal 啦，咁即係表示就係唔係淨係文字啦，咁可以係圖片啊，可以係audio 啊，亦都唔同嘅
mode 去 present 翻啲 information 咁樣，咁所以呢一個都幾期待，即係特別我哋係 podcast 噶嘛，係啦，咁特別期待呢個 audio 方面嘅一啲進展啊，咁所以 Notebook LM 咧都係我一個幾常用嘅一個工具。其實講起即係日常生活用，我覺得即係只要你慢慢發掘嘅話，應該都好多用途嘅。咁同埋你有時候唔係太準，或者係俾到呢啲 relevant 嘅嘢，你都 OK 噶嘛。咁但係喺 business 上邊咧，其實我有一個問題想問翻 Carrie 嘅就係點解我想問咧？首先就因為其實我同 Morris 都係啦，即係我哋都係做一啲嘢係 for enterprise 裏邊嘅人用嘅，用 Gen AI。咁其實自然就會面對一個問題，就係話嗰啲 user 就會問你做啲嘢有幾準，咁就即係話你個 AI 答嘅問題係咪真係啱㗎？咁樣即係一開始啲人都成日話GPT 有 hallucination 啊咁樣啦。咁其實你 Carrie 作為一個賣 AI product 嘅嘢，你點樣 convince 嗰啲客話呢樣 AI 係 reliable 嘅咧？除咗即係譬如話你喺 Copilot 問佢嘢係咪有幾準㗎咁樣，但係你又唔係 develop 嗰個 product 嗰個人嚟，即係而且你都好難去 measure 究竟個 Copilot 有幾準嘅，即係我 technically 咁樣。咁究竟你點樣去 sell 呢樣嘢俾啲客咧？其實其實我覺得咧呢樣嘢都係一個 expectation setting 嚟嘅。有試過有啲客會直情問我個數字啊，佢話：咁佢個準確率係幾多啊？85% 定係73%？哇！其實你都知你俾個數答唔佢都到嘅。佢都唔知點解佢㗎啦，要俾個係嘛？數字佢啊，係啊，我講咗，其實你都 prove 唔到嘅。如果我角度咧，其實我就兩個講法啦。第一樣嘢咧，我就會同佢講，因為好多客都會問 hallucination 嘅。咁我首先第一樣嘢同佢講就係，喂，講翻 Copilot 世界啦。相比起 ChatGPT，我覺得有一樣嘢重要就係咧，佢俾你嘅答案咧，其實佢會有 citation，即係例如啊，我揾到我覺得你有呢個嚟緊要做嘅嘢，咁點解呢個 task 咧？咁其實佢會俾翻個 reference 你，可能 coming from 呢封 email 或者 coming from 乜嘢，咁我就會同個客講話其實你用 AI 咧，你唔可以100%信晒佢，因為佢只係你嘅一個輔助工具。如果佢係完全 reliable 或者係即係佢真係做得到晒啲嘢，其實佢可以取代你。咁其實我哋都唔想個 AI 工具取代我哋噶嘛，所以我就會同佢講就話其實你唔好覺得 assume 佢係100%啱。咁佢俾你嘅答案其實 mostly 應該都係啱，但係咧你要做一步嘢就係你自己要做一個 validation，你唔可以合埋眼就咁 send 咗出去。咁所以其實翻嚟我唔會話俾佢知話呢樣嘢叫幾準確咯，因為呢個唔係一個真係好 valid 嘅問題，我哋亦都唔會有一個答案，反而係 position 翻話翻俾佢知呢一個工具其實佢個 purpose 係做啲乜嘢，而你要點樣正確咁使用佢咯。咁我覺得一般都 buy 嘅，咁我都試過即係同啲客佢哋有啲可能係 legal team 嗰啲咁，佢都有問呢啲問題。其實講完之後，佢哋係 agree 呢件事，佢哋都覺得啊，其實對住其他 user，我哋都應該要 set 翻呢個前設。佢唔好完全直用佢，佢一定要有一步係自己做 validation，再 digest 過，再將個 output send 出去咯。係啊，係，我覺得expectation 係即係頭先都有提到少少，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其中 turns out 係最難嘅位，即係大家覺得即係好多嘢都得，但係其實係點樣先得？我諗之前都有講過呢個 accuracy 問題嘅，不過可能真係未必係一個 AI 最擅長嘅嘢，即係其實佢係做咗頭嗰陣，咁但係真係去到即係可能有少少似佢會起咗個草稿，但係你起完個草稿之後，exactly 係要點樣樣咧？係最尾係你會去再揀一個最適合嘅嘢 for 你自己個 use case。其實我譬如我再問深入少少啦，即係你可能話唔可以話一個數字就決定，即係話嘅90%定95%咁準，去決定嗰個 AI 好唔好。咁但係譬如如果我再 technical 一啲，我話我用 Copilot 嘅時候，我問嗰個問題，佢會幫我 search 晒啲email 啊、meeting notes 啊咁樣。咁我點知佢有冇漏咧？即係其實你話有 citation，所以我可以走去入去 check 究竟佢係咪真係講得啱。但係佢冇西嘅話，咁係咪即係佢漏咗啊？定係佢真係覺得唔 relevant 啦？即係會唔會有啲客會質疑呢樣嘢？其實哇，你係咪真係攞得晒所有 relevant 嘢俾我睇㗎？有冇漏㗎？咁樣即係呢個係另一個準確嘅另一個層面咯。我覺得係呢樣嘢其實亦都好難解釋㗎嘛。即係你都唔知佢因為係兩個部分啦，即係用 RAG 嚟講，retrieval 係一個部分啦。即係我哋成日講 generation 準唔準，咁呢個係大家睇到嘅嘢。但係我覺得
另外即係 retrieval 呢個部分，我諗係咯，除非你係即係我哋可能比較特別啦，即係我哋會睇埋入邊 retrieval 點樣 retrieve 咁樣啦。大部分人未必有機會去接觸，即係 exactly retrieve 咗啲咩嘅話，咁我諗呢個可能都係會幾 challenging 嘅一個問題。係啊，係啊，即係事實上，我覺得呢個問題好尖鋭，我都好難答得到你。咁如果你叫我呢個 simple answer，我答你好難嘅，你好難去知道佢係咪真係有 missing out 定係點。但係如果你話喺一個 user 角度，佢可以做啲乜嘢嘢令佢盡量準確啲咧？我會覺得喺個 prompt 上面啦，即係我哋成日就講一啲 prompting techniques，因為例如舉一啲例子啦，咁我有時例如我會同我個客舉個例就好似例如你問一個 HR 問題，我而家問喂，到底你話俾我知我 policy 底下我有幾多日假啦？其實你呢個咧係俾得唔夠 specific 嘅，佢可能答你嘅嘢佢係 based on 喺澳洲嘅假期咁樣。其實你可以即係我哋成日話有4個 elements 啦，即係可能我啲 source 我個 purpose 我要做嗰個 goal 跟住即係等等俾一啲 context 佢啊。咁我哋都係希望咧係令到嗰個 prompt 變得更加 effective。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可能頭先你講話佢揾啲 meeting 揾啲成，我點樣可以準確啲？可能我可以俾個範圍佢咯。例如我講話係with 邊一個人嘅，我個時間範圍可能大概係上個禮拜嘅，關於啲乜嘢 topic 嘅，你盡量收集佢。但係你話如果我有咩辦法去 prove 得到佢唔會有 missing out 咧，其實我會答你做唔到嘅呢個 moment。係啊，其實都係一個 common 嘅一個 Gen AI 嘅問題。或者要做到嘅話咧，就唔係淨係 Copilot 啦，就係啦。所以 Albert 我哋仲有功課係啦，就係係咁啦，樣。所以 custom field 永遠你可以做好多嘢咯。係，其實我自己會咁樣同自己解釋啦，即係話其實個 AI 你可以當佢係一個即係另外一個同事咯，只不過佢可能即係個能力可能更加犀利，但係佢始終都係一個即係同其他一個同事一樣，佢可能會搞錯嘢嘅或者 miss 嘢嘅，咁你都係要做 fact check 嘅，但係你其實可能 rely on 佢嘅工作可以多啲，或者佢會做得快啲咁樣，咁即係 make sure 你唔好完全 rely on 佢講咩就係信乜嘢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用 AI 暫時用 AI 嘅一個要點啦，以後可能真係會好準啊，咩都一定會幫你揾晒出嚟啊，就唔知道啦。咁但係呢一刻我覺得係即係倒翻轉頭，其實都係點樣 educate 個 user 係好緊要。我覺得而家因為佢實在太過冇限制，我覺得 generate 呢啲咁嘅application 係啊，我覺得係好似一個 open world 嘅地圖咁樣，即係一個 game 啊，你去邊都得咁樣。但係你原來好多地方係未整好嘅，或者冇人整過咁樣。咁但係你就走咗去，咁嚇點解會唔 work 嘅一個 game？所以我覺得另外我都想補充就係、其實係諗嗰個方向咯，即係最重要係你即係首先你自己心目中覺得有個方向想向嗰個方向行啦。咁然後你點樣去慢慢去 guide 即係 through chat 又好，through 唔同嘅 system 又好，去 guide 去向嗰個方向行。咁所以反而即係去邊度即係我哋會真係做一個 pilot 咯，即係去邊度一個方向。咁呢個 copilot 即係輔助我哋去嗰個方向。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係啊，所以作為人類，我哋都有個功課就係要學點樣同 AI 相處。所以 prompting 又好啦，或者即係我覺得將來呢啲嘢可能都會變成我哋下一代佢哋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咯。即係我唔再係去花好多時間去 specialize 某樣嘢，而係我要學點樣去使用 AI。呢個可能係將來一個趨勢。希望係真嘅咯，唔使擔心佢哋會取代你住，最緊要係學識點樣用佢哋就得啦，係嘛？係啦，我希望唔會有智能叛變。我希望將來我哋人類會即係最理想嘅世界就應該係啲 AI 取代咗啲工作，跟住我哋有更多時間有好啲嘅 life quality 啦。咁我都希望，我都相信會係咁樣嘅。咁今日我哋就好多謝 Carrie 嚟嘅分享啦，我哋亦都 share 咗好多。咁可能最尾呢個總結都幾好啊，就係即係我哋點樣可以同 AI 一齊共存咧，亦都點樣可以用呢個助手去幫我哋生活嘅唔同嘅各方面。所以好多謝 Carrie 今日嘅分享。Thank you， 好啊，多謝晒 Albert， 多謝 Morris 啊，希望下次有機會再上嚟同你哋傾偈啊。好嘅， Thank you。好 Thank you，拜拜。好啊。